劏房救人棘手，錢小豪幫到手。旺角花園街排檔奪命4級火，死者好多都係唐樓劏房住客。為免悲劇重演，消防處喺西九龍救援訓練中心用類似劏房嘅 K 房間隔起訓練場地，訓練消防員喺狹窄同冇窗嘅環境下爆門搜索。通常單位變劏房之後，得一間房可以通向後樓梯，影響住客逃生。喺火警發生嗰時嘅話呢，我哋嘅權力係好大，可以進入，可以甚至乎呢係拆咗佢間屋都得，可以清拆佢都得嘅。咁但係因為呢係冇火警發生嗰時呢，咁呢個權力呢就冇咗啦。想了解消防員錢小豪點樣用救劏房住客 Micky， 可以留意聽晚嘅港台節目《火速救兵2》。除咗模擬劏房訓練中心，仲有模擬沙井出入口同隧道環境。消防員要喺滿布濃煙同高溫下搜救，仲要用熱能攝錄機揾火頭。呢種 training 喺上星期嘅獅隧地底3級火就大派用場啦。